係中大醫學院講嘅一個 talk 嚟嘅。咁佢咧就會同許冠文先生啦，同埋呢個中大嘅院長啦，同埋呢個嘅腫瘤科嘅主任咧去談生論死啦。其中一個對話咧 recall 咗我一啲記憶啦，就係許冠文就講話最接近死亡嘅一次經歷。跟住我就諗我自己最接近死亡嘅經歷係咩啊？咁其實喺我人生裏面我都有兩段嘅。咁其中一段咧23年啊喺九龍巷睇牙醫，咁我有個 friend 介紹，跟住就話拔萃畢業出嚟咁樣嗰啲，咁諗住幾好啊，應該手勢唔錯咁樣去咗嗰度啦。咁嗰個地址咧就九龍巷，即係近油麻地咁樣。上去嗰陣時咧，咁啊搭 lift 啦，好多人等嘅，下面真係排長龍嘅成日都。跟住之後我就搭咗個貨 lift，因為我想快啲上去嘛。跟住上去嘅途中咧有一個着緊西裝嘅男仔，斯斯正正嘅，咁就入 lift 啦。跟住之後咧再入 lift 嘅係一個男人啦，同我差唔多高嘅，着藍色衫嘅。跟住我哋三個喺個 lift 嗰度咧就冇講過嘢啦。跟住係着西裝嗰個男士咧就出去先嘅，係啦，出 lift 先啦。個男仔走咗之後，嗰個藍色衫嗰個男士咧就開始喺度口噏噏喎。咁我自己習慣就係聽 AirPod，即係我聽住歌咁樣。咁但係聽到啲聲嗰時，我就開始慢慢即係拎低自己嗰個，跟住再反射嗰個 lift 嗰啲反射睇下佢有冇戴緊耳機喺度講嘢啦。咁聽佢講咩啊？諗住，跟住佢喺度講話，佢冇望過我嘅全程，佢就喺度講話唔好以為自己靚靚女女就大晒啊！我都有攻擊性㗎。我都可以好似鑽石山嗰啲咁一刀插死你。跟住哇，跟住之後咧一聽我當堂真係呼吸都要小心啊！跟住我嗰陣時係諗緊，哇死啦！跟住望一望個掣，我幾時到咧？有味道啊，仲有啲時間。跟住已經諗緊，佢陣間一刀捅埋嚟，我應該點咧？咁樣嗰陣時孭住個袋嘅，好記得嗰陣時係啡色嘅 Chanel 包包。好彩嗰日係大嘅個袋係，跟住我就諗如果一刀捅埋嚟，唯有咁樣擋一擋啦咁樣。跟住之後咧，到即係成件事係好想走。但係喺個 lift 度，你係冇可能逃生到，即係跑走嘅成啊！咁當然我都唔建議跑走嘅。跟住一到個 lift 咧，我仲要扮鎮定咁樣慢慢行出去嗰個lift 嗰度咯。跟住就即刻入到去嗰時，同啲姑娘講嘅話，喂頭先有個人咁樣，我話你走嗰時都要小心啲啊咁樣。跟住佢哋都驚，咁就話叫啲保安 check 下 CCTV 咁樣。咁就話冇呢個人定點啦。但係我 friend 自己一定唔係見鬼先啦。同埋呢個故事，我覺得教訓咗我就係，我要再努力啲買個鱷魚皮包包，可能就會將我嘅死亡嘅風險再降低少少。我就覺得喺呢個生命受到威脅啦，或者一啲重大決定嘅時候咧，你真係要比平時更加冷靜咯。即係你會突然之間去好 peace 咁樣諗每一步，即係你連呼吸都要諗。我覺得都呢個經歷都算係我幾深刻嘅經歷嚟嘅。係啊，你哋可以留言話俾我聽，你哋最接近死亡或者恐懼嘅經歷係點樣？我都留言話俾我聽咯。